大家好，呢度咧就係廣州嘅花都區赤禮鎮。咁啊，而家呢度一條好有名嘅一條村啊，竹洞村啊。咁啊，嗰度係有3個字寫住係竹洞村。咁啊，呢條村嘅環境好靚啊！咁啊，呢度咧就可以停車嘅。咁啊，哇，好多地方停車。咁啊，好似係一個營地咁啊，個環境好靚。咁行入去睇下先啊！好大個停車場，呢度寫住啊花都區鄉村著名行動啊！呢度啊竹洞村地名服務示意圖，呢度有介紹啊。呢度係竹洞村啊，位於花都區赤禮鎮中部，建於清康熙33年，話1694年。咁啊，依家2020幾年，有幾多年啊？600年咯。想和你今年、明年、年年在竹洞定情啊！咁靚嘅環境，咁啊可能今日唔係節假日啦，咁啊真係好靚環境啊！話呢度有隻呢隻乜嘢啊？呢隻熊嚟㗎。咁啊，呢度我咁睇就好似係一個營地咁啊，咁啊覺得有個舞台，咁啊可能會夜晚啦，或者逢年過節先搞啲節目表演下嗰啲啊。呢度就係竹洞茶吧，咁啊可以喺呢度飲下茶。嗰度有個湖咁啊，我依家睇到就啊，呢度好大一笪空地，咁啊啲草地喺呢度咧就有個舞台，幸福花開，竹洞你心，哇！話嗰度啊，好似係有啲人喺度露營咁啊！話呢度有啲蘑菇咁啊，啲草地。喺度有啲帳篷出租啊，帳篷出租啊，咁啊可以唔使帶帳篷嚟啦，咁啊嚟到呢度有得租，咁啊有啲凳啊嗰啲咁樣，咁啊唔知幾多錢咧？我等陣問下先得。哇！呢度好舒服啊，呢度有個湖。
哇，好靚環境啊！嗰度啊，寫住係乜嘢咧？望得見山，看得見水，記得住鄉愁。哇！好有雅致喎！啊，呢度一個湖，啲景色好靚啊！咁啊，呢度係湖邊，咁啊一條綠道或者啲散步嗰啲步道，咁啊又可以踩單車嘅。啊，呢度就茶吧啦。好多嘢賣。喂，我想問下嗰啲，如果係嗰啲帳篷租嗰啲係點計啊？幾多錢嘅？睇你幾時租啊？幾時租？即係日日唔同嘅。梗係啦，節假日唔同，平時又唔同。哦，咁樣啊？幾廿蚊都得。平時幾廿蚊？節假日起碼要百零蚊咁。即係如果節假日要百零蚊，咁啊租幾耐都計啊？即係我哋都係按天計。一日計嘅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如果係過幾日咧，即係5日咧。5日肯定貴啦。5日啊？百零蚊啦要。要百零蚊啊？係啊。即係平時依家咁樣咧？幾廿蚊嘅啫。呢啲依家咁嘅幾廿蚊。係啊。哦。睇你上晝同下晝又唔一樣。哦，咁樣噶？梗係啦，你上週嚟又唔同，下週嚟又唔同。一般都下晝噶啦，上晝先出發嚟到都晏晝啦。下晝就會優惠啲咯。哦，即係上晝啊貴啲咁咯喎。但係如果你如果5日嘅話，你下晝嚟唔一定有得租俾你噶啦。哦。因為多人啊嘛。肯定多人啊。係啊，唔一定有噶啦。而家琴日已經有人訂。有人訂咗。咁啊係啊，呢啲地方可能節假日就可能會好多人。嚟得晏可能位都冇㗎，所以你要提前。要提前係嘛？提前就穩陣啲咯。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好，唔該啊。哦咁樣嘅，即係如果係一般最貴大概幾多錢到咧？103蚊到。103蚊到，即係平時咁啊幾廿蚊都得啦。係平時幾廿蚊，嗱好似我啱先租咗個60蚊啫嘛，走咗啦嗰個嘢。哦，我都有嘅，如果你有得租，費事帶嚟啦，好煩啊嘛。係啊，即係有時你如果係節假日咁，有時未必有位你有到，我哋就好早搭就喺度嘅。哦，你哋好早搭定啊？位就肯定有。哦。但係到時多人租咧，都唔一定。哦，咁啊，應該係啊。我呢張好大隻㗎，好大隻。係啊，呢啲係啊，呢啲係啊，幾好。係啊。咁啊，就係有埋啲即係呢啲咁嘅椅嗰啲，有埋台凳嘅。一般我哋係配。即係4張凳，一張台4張凳。係啊係啊。哦。咁睇情況啦，如果唔係好多人嘅，可以俾多2張你都冇所謂嘅。呢啲好閒嘅，即係睇都要睇情況。嗰邊竹洞村嗰邊使唔使買票入去㗎？嗰個日翠園要啊。日翠園啊？唔係嗰個乜嘢咧？村嗰度咧？嗰個咩紀念館嗰度咧？嗰個唔使。嗰個唔使啊？嗰日翠園呢個盆景呢度要。即係個盆景嗰度就要。係啊係啊。哦。洪熙官嗰度唔使。洪熙官嗰度唔使。係啊。平時節假日有呢個燈光睇㗎。呢度啊？即係夜晚黑啊？佢肯定要夜晚㗎。燈光係夜晚。夜晚幾多點鐘啊？到？正常嚟講，佢就8點鐘一場，9點鐘一場，有時就7點半咯，提早咯。咁如果你哋咁如果你哋依度俾唔俾露營啊？可以㗎嘛？係啊。即係一路到天光都得嘅。係啊係啊。哦。琴日嗰個嘢應該話住咗2晚喺度。呢度即係就係佢房車。停喺停車場嗰度，應該住咗2晚。哦。佢2個人咁。好。你哋嘅你可以自由活動。哦。但係節假日就要收停車費咯。平時咧？平時唔收。平時唔使。係節假日要收。即係今日都唔使㗎喎。今日唔使，聽日要。即係聽日就要。咁啊，如果佢停車費節假日嗰啲係計一日定係點計？5蚊一個鐘應該怕，就50蚊封頂好似。50蚊封頂。係啊。哦。一日就50蚊咯。其他嗰啲唔收費嘅，就收停車費嘅啫。哦。即係平時就唔使嘅，係節假日先要。係啊。咁平時周六日嗰啲咧？都要。啊，星期六日。即係1到5就唔使。1到5唔使。哦。好，唔該你啊。唔使。
啊！呢度好靚環境，呢度啊，呢度真係好靚環境，呢度好啊！呢度環境真係靚啊！嗱，呢度啊可以有啲咁嘅凳喺度坐下，飲下嘢，傾下偈。咁啊點講咧？咁啊嚟到呢啲咁嘅旅遊區咧，叫做係。咁啊，如果係節假日嚟咧，就肯定係貴㗎啦。咁啊，最好有時間嘅就即係平時嚟啦，唔好等到節假日嚟啊！好靚嘅環境啊！再觸動定情啊！觸動陽光啊！咁啊！依家就喺呢度行入去個竹洞村嗰度啦。咁啊，嗰邊就係正式嘅竹洞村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指示牌。洪熙官紀念館、竹洞湖，咁啊，即係頭先嗰邊嗰個湖啊，竹洞村委。咁啊，行入去洪熙官紀念館嗰度睇下啦。嗱，咁呢條路入去就係竹洞村啊。啊，我諗呢棟樓啊，應該就係村委啦。哇，好靚環境啊！環境真係靚，哇！呢邊咧就係圍住咗裏邊好多啲，好似啲盆景咁啊，啲樹啊，好大棵嘅。咁啊，聽講呢條竹洞村咧就係洪熙官啊，即係洪門嘅。洪拳嘅創始人就洪熙官啦，咁啊，即係佢個祖籍就喺呢度啦，就呢條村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有洪熙官紀念館嘅。咁啊，我睇下有冇開先啊。咁啊，呢度係。呢邊又有嘅，咁啊，原來呢度咧叫做盆景園。咁啊，呢度依家咁啊鎖住咗，咁我估可能係節假日先開㗎。哦，咁啊，呢度就係原來呢度咧就叫做日翠園。咁我聽講話，頭先嗰位阿姨就話呢度好似係要買門票嘅，係啦，呢度有個售票處啊，即係入去睇盆景，咁啊就要買門票。咁呢度就係竹洞村，啊呢度應該係村委啦。咁我睇下嗰個洪熙官紀念館喺邊度先得。哇，好清靜啊，好靚環境啊！哇，其實
離遠都睇到啦。嗱，呢啲咁嘅盆景唔使買票入去啊，喺外邊咁樣兜一個彎咁啊，哇，好靚啊，睇到晒啊！咁呢個就係盆景園。咁啊，其實唔使買票有睇嘅喎，就沿住呢條咁嘅步道，慢慢咁行啊，已經睇得到啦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好舒服。哇，睇下呢啲咁嘅所謂嘅盆景啦，咁啊啲樹嚟嘅，哇，好清靜啊！咁啊，呢條路好似係上山咁樣。呢度咧就係竹洞村村史館啊。咁啊，呢間就係竹洞村村史館，竹洞村分族展示館啊。咁應該係一間展覽館啊。哦，咁啊呢度就係洪熙官生平，點到為止。哇！以武會親，即係以前嗰啲比武招親係嘛？咁啊，即係呢個就洪熙官喎。咁啊，呢度就好多介紹啦。呢條村嗰啲，啊呢度寫住係竹洞村，得名於竹林深處，別有洞天。哇，好有意思啊！洪熙官的故里位於花都區赤禮鎮西北部，至今已有300多年歷史啊！咁啊，呢度係啲村嗰啲介紹。家和萬事興，咁啊，呢度係以前嗰啲啦。嗱，入嚟呢度好靜啊！而家得我一個人啊。哇！呢度就係以前嗰啲單車，中國郵政啊。嗱，以前做郵政就係呢啲單車啦。嗰部上邊有部衣車，華南牌啊，嗰陣時好有名啊。哇！呢啲電視機、收音機，哇！呢啲哇幾多年啊？呢個冰箱3盤嘅添啊，仲要嗰陣時已經有3盤冰箱。啊，即係以前嗰啲食飯台。未來的竹洞，現在的竹洞村發展規劃。咁啊就係咁多啦。咁啊唔係好大間，咁啊都幾有意思嘅。
咁啊，呢間就叫竹洞村村史館。咁啊，呢間就係竹洞村村史館。嗱，咁啊，隔離呢度，呢度有一間就係洪熙官紀念館啊。呢度有幾個呢啲咁嘅金字，以前叫做金漆招牌。洪熙官紀念館。呢度就係洪熙官紀念館。一代宗師洪熙官，哇！呢度前言有介紹嘅。洪熙官係武藝超群、開門立派嘅一代宗師啊，更是俠肝義膽、名滿天下嘅反清志士。佢就創立發展嘅洪拳。洪氏宗譜，洪氏宗譜啊，洪氏族譜。咁啊，呢度介紹天地會反清志士。即係以前反清復明，南少林武術。隱姓埋名，創宗立派啊！我唔識武術啦，冇乜研究啊。知道佢就係都係一個比較有名嘅一個門派嚟嘅。洪拳、工字伏虎拳。得意弟子啊，陸亞彩。呢個陸亞彩好似聽過啊。我好似有出戲係講佢嘅。黃飛鴻，黃飛鴻好有名啊。原來又係洪拳嘅，即係洪門拳下嘅。
譚家三展拳啊！結束語啊，咁啊到呢度啦。咁啊呢個洪熙官嘅紀念館，呢度就出翻嚟。後記啊，花都區委區政府高度重視下，洪熙官紀念館建設過程中，得到了保利發展花都區赤泥鎮人民政府、花都區文化廣電旅遊體育局，即係嗰啲咁嘅支持啦。哇！咁啊出到嚟呢度，一個大花園咁樣平嘅。咁啊呢度係咪俾人哋練拳嘅咧？咁我要喺呢度出翻嚟啦。哇！好好環境啊！咁啊呢條竹洞村，咁啊竹洞村下邊好似聽講話有9條村嘅。咁啊，即係以前啊，應該叫一個鄉啊，一個鄉下邊嘅有9條村。咁啊呢條路咁啊，好似係上山嘅。咁啊唔知係咪入去其他嗰啲村啦？咁啊而家呢度咧就係一條路，就好清靜啊，好少車，呢啲車可以開到入嚟嘅。咁啊得閒啊可以嚟呢度啊，點講啊，充下電啦，飲下嘢啦，放鬆下啦。咁啊參觀下呢個紀念館啦。咁啊好舒服啊，真係好舒服。咁啊節假日啊比較人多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竹洞村嘅村史館啦。呢度就好多啲宣傳欄，咁啊嗰邊咧就係村委嚟嘅。咁啊呢度大把地方停車，咁啊又可以充電。咁啊呢度裏邊咧就係有嗰啲盆景俾你睇，咁啊可以買票入去睇，咁啊唔想買票嘅喺外邊睇，咁好舒服。哇！啲人開住啲摩托車，慢慢咁悠閒咁周圍兜啊，哇！真係好舒服。嗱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日翠園，即係一個盆景啊，盆景園啊。咁非常之舒服呢度。啊，裏邊好多啲雀啊飛啊，我舉高啲，咁可以睇到，哇！裏邊啲盆景。
咁我而家出翻到嚟呢度個停車場呢度啊，咁係咪好靚環境咧？我睇下，真係好靚環境啊！嗰邊咧就係一個湖，竹洞湖。咁啊呢度咧就係日翠園，咁啊睇盆景嘅，兩邊都係。咁啊呢度行入去咧就係竹洞村啦。咁啊即係嗰個洪熙官紀念館啦，就喺呢度行入去。咁啊今日呢個竹洞村洪熙官紀念館，咁就拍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